喂，大家好啊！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終於都去咗呢度嘅最出名嘅景點巨人堤道。咁呢度咧就係巨人堤道啦，亦都係貴為英國第4大嘅自然風貌、自然地貌嘅嗰個景點嚟嘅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入咗場啦，泊低咗架車之後，入到嚟佢會俾個手帶我哋，咁就戴住喺手度，咁就可以入場。因為我哋就網上邊 book 嘅，咁其實一定要喺網上面 book 先得。係啊，其實係啊。我見到咧有沿途咧有啲完全係冇 book 過嘅揸車入嚟，咁個員工咧都要指佢落翻去下邊比較遠嘅另一個停車場 main car park，嗰個未必有位嘅，因為呢度真係見多人嚟嘅。係啊，因為係成架旅遊巴咁樣嚟嘅，喺都柏林上嚟。係啊，咁我哋加下。仲有一個重點。就係又係呢個歐洲六合彩帶挈我哋嘅，係免費㗎，今次係。係啊，免費啊！如果真係想睇 update 嘢咧，你可以留意翻我哋 IG， 可以 share 去翻我哋 IG 嗰度 like 翻我哋嘅 post。我哋通常咧都會喺嗰度放一啲update 啲嘅資訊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因為 YouTube 出片始終都係慢一啲嘅。係啊，冇錯啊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好。可以行咯。咁佢有遊客中心嘅，遊客中心裏邊有 coffee shop 啦，有 souvenir shop 啦。咁最緊要就係去廁所，去完廁所你先好行啊。係啊，最緊要有廁所。咁佢呢個遊客中心咧都好多介紹翻究竟乜嘢係鹿角岩啦。咁亦都香港好多嚟嘅朋友應該都唔陌生啊。呢度原來有巴士搭㗎喎。477號巴士喎。咁老人家都可以嚟喎，如果咁樣。不過就應該好稀疏一班啦。係啦，好容易坐滿咯。咁頭先個巴士就開咗啦，睇到佢就沿住呢條路咧，就一路咁碌落去下邊啦。啲老人家行動不便嗰啲上去睇咧，咁就可以搭呢架巴士落去。但係收唔收錢我就唔知啦。應該收。係members only 啊，即係你如果有 join 佢哋嘅 member。見到個巴士已經行到去嗰度啦。其實幾得意啊！你咁樣睇過去咧，個巴士嘅顏色係同呢個山係完全唔夾。但係好突出啊！同個海未夾。呢個海灣好靚。係啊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山崖邊嗰度咧，都有啲人企咗喺度。嗱，雖然背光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，不過睇唔睇到我都冇所謂嘅啦。係啦，我哋唔係重點嚟㗎嘛。以前喺香港咧，都嗰個叫咩萬宜水庫嗰度咧。萬宜水庫。東壩嗰度，係啊，咁都睇過一啲關於地質學嘅嘢。雖然我唔係地質學出身啦，我唔識嘅呢啲嘢。1986年就掉嚿石喺度啦，係嘛？係。犀利犀利。已經係世界文化遺產㗎啦。咁鹿角岩係一啲咩嘅岩石嚟咧？其實係一啲叫做玄武岩嘅物體。咁玄武岩又係咩嘢嚟嘅咧？玄武岩其實係一個星球組合出嚟已經有嘅一樣嘢嚟，即係太陽系裏邊好多行星咧，即係每個行星起碼有80-90% 都係玄武岩組成嘅，係由一啲熱力熔岩、一啲熔岩漿啦，跟住再壓出嚟嘅。我就係記得同熔岩係有關係嘅。岩漿冷卻咗之後收縮咗，跟住佢就成為咗玄武岩。呢個紅色嘅嗰啲石係啊，紅色啊。橙紅色，因為佢含有好多嗰啲唔同嘅礦物質喺裏邊啦。好靚啊！呢個海灣，海灣好靚，鏡頭應該未必拍得到好好啊。咁但係咧就現場睇就好靚，見到啲海水咧又唔算好洶湧啦。咁講埋先嚇，咁玄武岩佢哋點解會變成六角形？你知唔知㗎？我唔記得啦，其實我有睇過嘅。佢原本咧熔岩嘅岩漿咧，佢溶咗之後咧，佢咪一劈嘢嘅。咁佢凍咗之後咧，其實係一個圓柱體型、圓形嘢嚟嘅。佢圓形嘢之後咧，因為佢堆壓啊，壓得佢犀利，同埋加上佢降溫冷卻嘅時候咧，佢會向唔同嘅方向收縮啊。咁佢咧就會壓成唔同嘅多邊形，有四角形去到八角形都有，唔一定係六角形嘅。而且係日以繼夜、夜以繼日咁樣年復年咯，以世紀嚟去做單位，咁佢去壓出嚟，即係堆疊出嚟。咁佢哋就嗰種壓力就壓到佢變咗
一碌嘢咁樣咯嚇。就形成咗咁樣嘅形咯。係啦，咁香港嗰個有乜咁特別咧？同啲直不甩嘅有咩唔同咧？香港嗰個就得意啲啦。香港嗰個咧，因為地殼變動關係，佢未係即係嗰個壓力咧壓咗上嚟之後，佢未係好穩定，未真係硬化嘅時候，第二層又覆上去啦。哦，同埋推歪咗佢。咁當然佢唔係你用岩嗰種曲速度啦，係以年計，以好多年嚟計啦。咁所以佢就會有啲 S 型扭曲咗嘅狀況出現咗咯。所以香港嗰個係好特別嘅一個地質嘅現象嚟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啲就直不甩咯。咁其實都講緊係白堊幾年代已經係好多年開始堆出嚟㗎啦，呢啲嘢。即係幾乎係過千年、過萬年，係啊，先至會變成咁。你諗下啦，佢係由一個星球形成已經有呢樣嘢嘅物質存在。我冇記錯，好似係話火星啊，定係水星咧，定金星咧，即係總之係嗰啲星球啦嚇。佢有80至90% 都係由玄武岩組成嘅。哇！呢個位好靚。靚啊，好靚啊！咁係啦，書包就拋嚟呢度啦。再多我真係唔識講啊，大佬。我記得嘅嘢係得咁多啫，其他嗰啲俾翻晒阿 Sir 啦。我都唔記得係中學嘅時候讀書學㗎，定係我反而係睇一啲節目講東壩嗰邊嗰啲。我係一定係由東壩嗰邊識先嘅，因為嗰邊係最近自己啊嘛。咁嚟到呢度，咁啊，梗係係咯。又唔同咯，咁啊去到唔同地方睇下咯。咁地球有好多呢啲地方嘅，係啊，有世界好大啊，見到好多呢啲嘢。但係咁啱喺呢度附近出現，咁咪嚟睇下。咁梗係要嚟睇下啦，係咪先？沿住呢條路直落去咧，就應該係頭先巴士行緊嗰條路。呢條路係車路，但係唔俾車入嘅。點解做 member 啊？我想問啊。Joy National Trust 嘅會員。哦，咁跟住就係可以搭巴士啦。佢有啲優惠㗎嘛。哇！呢個風景真係好鬼死靚咯。好靚。你又離遠見到有啲雀飛下咁樣。哇！呢個位真係幾凍，好彩着翻件褸啫。今日有太陽曬住。但係海邊始終都大風嘅。大風啊！哇！呢個位好靚啊！我哋今日平日嚟啦，平日嚟就少人啲添。其實咁樣已經算少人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幾多人。還好。咁呢度有一落去喎。哇！呢邊個景好氣勢，好有氣勢喎，亦都好多人。哇！我都要哇！嗱，你睇得到離遠咧，嗰度多人到咧。係一點點人。嗰度就係六角岩啊嘛。其實呢度周圍都係，不過嗰度就比較唔係嗰度係多啲，呢度就啲草遮住晒。嗱，大家睇到咧，嗰邊咧係多人到黐肺嘅，啲人開始行石灘啦，下邊一粒粒人，嗰度就係所在嘅六角岩所在地啦，玄武岩所在嘅地方。呢度已經有啲人喺度自拍，係影相。不過咧又真係估唔到喎，我哋之前咧去 Hillsborough 咧，就需要俾嗰個落圖嘅票尾去睇下。個票尾去睇。今日咧係上網 book 晒所有嘢，係完全唔需要出示任何嘢。佢就咁嘟咗嗰個 email 個曲咧，就係啦。嗰個係巴曲嚟。係巴曲嚟，就算啦。咁就搞掂，係方便。今日係方便。都可能太多遊客啦，今日唔算。你睇下呢度，其實可以想像到，如果星期六日點算？星期六日應該就即係爆晒棚都似嘅。
應該睇人多啲啦。如果星期六日，啲人好似啲六角岩咁樣一支支咁企晒喺度。啱啱架巴士又再經過，其實都幾密一班。佢裝滿人就落嚟，裝滿人又上翻去咁。係啊，其實都真係好密。都密嘅，又係嗰句啦。你再做會員就好啦。開始入到嚟呢度就見到有啲好大嚿嘅玄武岩碎片，見到佢起晒角嘅，你自己一梳梳嗰啲咧已經係㗎啦。好大嚿喎呢啲。係啊，甩咗出嚟啊！咁白色嗰啲好明顯係風化啦。咁離遠睇到咧，有人坐咗喺度嗰啲咧，呢啲咧已經係好明顯嘅六角岩。六角岩啦。咁呢啲都係喎。下邊呢啲其實都已經係㗎啦。其實呢度咧未入到去正中間咧，已經睇得到有啲係五角形啦，有啲係六角形啦，有啲係正方形啦，咩形狀都有。多邊形。多邊形。咁其實嗰邊咧已經係成個灘都已經係㗎啦。水庫有個唔好處咧，嗰個位置就係你冇得行上去。係啊，淨係可以睇嘅啫。係啦，就可以睇咯。咁呢度就可以真係近距離咁接觸。呢度咧有一個咧得一半爆開咗。咁睇到裏邊係黑色嘅。咁火山熔岩爆出嚟嘅嘢，梗係黑色㗎啦。其實我懷疑呢幾嚿都係。呢啲全部都係啊！你睇佢啲顏色啊，有啲閃靈靈嘅，有啲閃粉咁樣嘅嘢。佢喺呢一度出現得嘅，一定係同一個地方嘅岩石嚟㗎啦。冇人會搬咁大嚿嘢嚟嘅。咁啊係。會得閒咩？佢呢啲就唔係開鑿出嚟㗎咯，真係自然形成。係啦，你睇得到佢嗰個面頭咧，係會好似大笨象嗰啲皮膚咁樣嘅。呢個好明顯啊，又係黑色嘅。佢環切面爆開咗咧，就係咁咯。真係千祈唔好覺得呢啲係人工嘅嘢嚟㗎。哇！佢嗰啲係可能擠壓得好犀利嘅，所以啲柱咧係比較整齊啲嘅。明顯一啲咯，你見到呢啲其實都好明顯㗎。佢啲彈晒起身，你離遠睇就好明顯㗎啦。你睇到嗰度咧，你見唔見到？好似啲人工開鑿出嚟咁樣，一個個六角形，全部都係。其實你睇咧，離遠睇就好整齊，六角形起晒 sharp 邊咁。一近睇咧，其實係呢啲嚟嘅。都係岩岩巉巉咁樣咯。係啊，唔係真係圓，唔係真係角咯。咁佢唔係人工作出嚟㗎嘛，所以應該照計係咁嘅。見到有啲係正方形、四邊形啦，呢啲就五邊形啦、五角形咯。其實嚟呢度咧就唔需要着啲咩行山鞋都得嘅，波鞋都可以，因為都係一塊塊好大塊嘅石頭面啊，一級級咁樣行，級級咁行咯，睇清楚啲行就得噶啦。落雨就小心啲啦，落雨就真係會跣啊！即刻跣俾你睇嗰個人。嗱，我哋而家前邊咧就有一個景點嘅。呢邊都好靚嘅，咁樣望落去其實。係啊，都好靚。其實當然啦，你可以好似呢個男人咁一直喺上面擺鋪啊。係啊，我覺得好好笑。係我望，因為擰住面望到，我覺得好搞笑。咁可以爬上去，咁啊喺對面度，喺對面嗰度影翻轉頭，咁就覺得幾好睇啦，係嘛？你型到咁大佬，我哋行翻過去啦。佢仲要件大褸咧，吹下㗎。喂，梗係啦，造型嚟㗎嘛。鏡頭唔知影唔影到咧？應該好似難啲啦。真係閃閃發光㗎喎。係咪就係呢個方向啊？係呢個方向。好似道門咁啊。係啊，呢個係巨人之門。
哇！呢邊都好靚喎。嗯？係啊，呢邊都好靚。好靚喎。長鏡啊、無反啊嗰啲嚟咧，咁呢度你企喺上面影咧係都幾犀利嘅。我記得啦，好耐之前咧有條 IG 片咧，經常咧喺呢個咁嘅岩石邊呢啲位咧就 key 咗一個，話佢嗰隻門係會開嘅。哦。佢有隻暗門喺度。係啊。假嘅嗰個。假嘅 fake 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係一個傳說嚟嘅。係啊。嗱，呢一度咧就咁樣沿住呢條路一路上一路打橫行，咁可以行到去嗰度喎。因為通常有呢啲玄武岩嘅地方咧，先至嗰啲山係會特別陡嘅，佢係會直不甩，因為佢硬啊嘛，同埋一支咁懟上去。咁最高嗰啲咧，起碼3層樓高㗎。你望翻轉頭。背光背得好犀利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咯。嗱，我哋嚟到第2個景點啦，唔知第2定第3個啦。呢一個有人合照嗰個位，有個人咧就瞓咗喺度，同嗰個石頭合照，係咪？係。我哋去翻正中間嗰個位置，呢個咧石頭有個名㗎，佢叫做巨人靴子。係啊。係啦。要去翻嗰個位先至睇得到嘅鞋，係啦。咦，係喎，係黐黐地喎。同埋咧，如果你真係唔知道邊啲係景點咧，嚿石頭一樣，佢咧就通常會有一個咁樣嘅嘢。其實喺 Visitor Centre 嗰度咧有得攞嘅，一嚿導毒嘅嘢。呢度望埋去就好似一隻靴啦。呢度真係似喎。坐咗上嚟啦。咁相傳咧有個傳說嘅呢一度，一個傳說兩個版本，你有冇聽過？你講啊！真係冇啦。係啊。咁個傳說咧就係咧，呢條巨人堤道係點樣形成？就係一個巨人，係愛爾蘭嘅巨人。佢叫做 Fionn，F-I-O-N-N 係啦。O-O-N-N，OK。係啦 ，Fionn。咁佢咧男人嚟㗎嚇，佢咧就要起條巨人堤道，就過去對面。對面係邊度咧？對面係蘇格蘭。蘇格蘭咧嗰邊都有個巨人嘅，有第2個名嚟嘅。B 字頭我唔記得咗叫 B 乜鬼嘢，好長個名。咁佢咧就起條巨人嘅堤道咧，就過去嗰邊去會一會佢，係啦。咁係咪戰鬥咧就唔知啦。即係行去愛爾蘭啊？係啦，佢就起條巨人堤道過去，咁咪同佢打過會合或者4 hi 啦嚇，唔好打過啦。第2個版本咧就係原本呢度嘅巨人堤道咧就一路咁伸過去，伸過去蘇格蘭。愛爾蘭嘅巨人咧就好驚。因為佢知道啊，蘇格蘭巨人咧就好鬼大嚿，係好巨型嘅。咁佢咧就好驚，就唔想出戰。咁佢太太咧就將佢扮成一個嬰兒 BB， 揾咗個 BB 籃就塞咗佢落去。當然一個巨人啦嚇，好巨型㗎啦。咁啊蘇格蘭巨人咧就喺嗰邊嚟到咯。嚟到咧就見到呢個 BB 籃裏邊嘅呢個巨人扮緊呢個 BB， 就心諗啦，哇！BB 都咁大嚿，佢第日佢老豆出咗嚟，咁點算啊？我都係唔夠打噶啦。跟住咧掉頭就掹啦。咁啊走嘅時候咧，點解呢度變咗斷堤咧？就係佢一路跑翻去嘅時候，就一路毀爛後邊嗰條路，就驚阿 Fionn BB 個爸爸咧，即係佢覺得佢係 BB 啊嘛。係啊係啊。驚阿爸爸咧就追上嚟，咁所以佢就打爛咗條路，所以而家條路咧就變咗岩岩慘慘啦。就斷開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亦都係第2個古仔啦。行下行下行到嚟呢度，哇！都並不是講玩笑喎。Here 呢度，到一半啦。其實就係一節嘅啫。嚟到呢度，去到呢度完，跟住就翻轉頭。紅色係咩咧？紅色係代表 difficult， 即係咧係難行嘅。呢條路唔多似 difficult。佢話 difficult 喎，咁可能行到半路，佢可能唔係。我諗去到嗰度已經完啦。
直情。佢去到嗰個噏位咯，係啊，個就噏位就啲人停晒完咯喺度啦，，係啦，佢就已經行人止步啦。行人止步啦，跟住就可以上去嗰度睇下嘅。係啦。零裝備嘅情況下行 difficult 咧，我都始料不及。咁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好 difficult 啫。唔係佢可能個斜度好 difficult，真係唔知喎。嗱，好熱啊！咩啊？好熱啊！你已經除晒㗎咯喎，除咗件外套咯，你除咗呢件佢啊嘛，我裡面短袖衫咯。係咯。唔啦，我諗呢段路最危險、最困難嘅地方應該都係啲樹枝鏟出嚟。路窄啦，因為下邊呢度咧係即係唔好諗住碌落去咯，哇！會幾高下呢度。誒呢個六角柱啊，就係、哇，好高啊！哇，其實呢個係好巨型，係啊，好巨型。真係好巨型。上到嚟呢度之後咧，除咗海之外咧，仲睇到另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嚿石，一個尖咗上去嘅石，呢嚿。咁呢嚿嘢咧有名嘅，就叫巨人豎琴。豎琴啊，一條條彈。啦。咁就喺另一面睇咧，就好似豎琴嘅。咁呢一個背面睇就唔係咁似而家嚇。你睇個樣，好似一隻狼咁。佢望到我望住佢，係咪識㗎呢個？條路咧嚟到呢度就封咗啦。原本咧就沿住嗰個山邊咧，仲有條路咁樣行嘅，見到有條線。咁啊，沿住呢度咁樣打橫行過去，但係而家就封咗啦。好原來佢94年已經封咗啦，係嘛？嗱，睇得出咧，呢度曾經有泥石流啊！我估應該係關呢度呢嚿嘢事嘅。呢度係泥石流嘅地方咯，應該係衝過條。嗰個位已經係爛。呢度已經冧過。睇嚟咧，呢度下邊呢啲應該都係新石啦。所謂新嘅都90幾年之前啦，係嘛？你睇到咧，好多嗰啲六角岩嘅頂嗰個位咧，會有啲白色嘅一粒粒嘢喺度。咦係？嗰啲海鷗啊，嗰啲海鷗嘅巢喺晒呢度，圍住呢個谷，全部都係，可能黑得滯睇唔到啦。係，即係咁樣用眼睇先睇到。好啦，而家要行翻轉頭啦，幾咁險要啊！小心啲行啊嚇！睇落去好險要嘅，其實係。唔係真係好險要，你睇下下邊，我唔敢望啊，越望越想跳落去啊！嚇唔係啩？嚟到分叉口啦，下邊就行翻我哋原本條路啦。咁另外嗰邊咧，好明顯係行樓梯啊！幾斜？我見到嗰兩條樓梯唔係講笑。佢就係上翻 Visitor Centre，但係唞下行下，可能一嘢就上到去噶咯咁咪試下啦又。好咯。嚇！真係咁做？真係要咁做？唔驚啦。嚇！你見唔見嗰度啊？冇太陽曬住啊，咁即係唔會熱啊。但係會攰啊嘛。樓梯啫。係。喂，大佬嗰度嗰個大話得10幾層樓高喎。
咁啊冇十幾層。你話？你睇下個人嘅比例。冇嘢嘅，行樓梯。我驚有啲問題喎。跟住有啲問題。上到好高，你睇下。上到好高。頭先我哋喺呢度行㗎嘛。啊，係喎，即係分岔路嗰度，就喺嗰度啦。哇！終於冇咗個日頭，睇下條樓梯先。呢條樓梯唔係好長，只係我渣啫，好直啊，仲好窄，未完啊！啱掂，有冇水飲啊？車度。哇！呢條樓梯長就唔係好長，不過佢一嘢爆上嚟真係好撳啊！你又冇得停喎，有個位坐下，坐下先。我發覺呢個島咧，好似一隻夾子拖鞋，甩咗兩條帶。哇！呢條樓梯真係唔係講玩啊！最後嗰段咧冇得停啊嘛。最後嗰段係完全冇得停。老啦，我哋唔係老唔老嘅問題，後生嗰啲冇問題㗎。你睇嗰啲人，喘都唔見喘，唔見咗人添啦，走咗啦，仲喺度喘。係啊，去睇下有冇雪糕食。雪糕又有雪糕車係嘛？大草原啦，行上嚟係咁嘅地方嚟喎。哇！羊啊！嗰邊行翻去 centre。好啦，向嗰邊行。哇！呢條樓梯真係咧，如果想行嘅話咧，就跟住呢個路牌啦，跟住呢條 red trail 行啊。哇！呢度望到下邊嗰個六角岩咧係咁樣喎，好似一塊屏風咁樣嘅喎。都好得意喎，一塊嘢啊！好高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呢邊，即係呢邊喎，應該係嘛？呢邊，繼續行啦。呢個景觀都好靚喎，好廣闊啊！其實樓梯上咗嚟之後咧，你見到呢個草原，你唔使睇海，其實都好舒服。即係好心曠神怡。哇！呢度望出去又唔係之前睇嗰樣嘢嚟嘅喎。係啊，好似嗰度有個足球場咁啊！即係好唔同啊！喺上邊睇同下低睇都好唔同。所以呢條樓梯爆上嚟係都幾值得行。係啊，值得行啊！哇！哇！加埋啲雀喺度飛做乜嘢，大佬？即係好壯觀啊！係。有旅遊巴出嚟嗰度，先至係 visitor centre 啦。係啊，呢度行落去其實都 OK 嘅。我都係一條路啫，去呢度咁樣嘅斜路一條路落去，係啊。好好笑啊！跟住三隻羊仔喺度跑嚟跑去。我喺樓下望上嚟有人就喺呢度啊！哇！好高！哇！好高！嗱，小心啲啊！你唔好行咁近啊！好犀利啊！呢個景。係咯。呢個咧，如果影打直會好好睇嘅。你小心啲啊！唔使驚。
係應該多咗個巴士嘅。頭先我哋就由巴士站呢度出發，喺呢度下邊行落去，翻轉頭就一個圈翻嚟。其實咧都未係一個圈。如果你咧勁嘅話咧，行埋嗰邊。呢度咁樣圍咗足球場邊嚟行咧都行得嘅。係啊，去嗰邊都可以行。係，但係我唔想行，我想食嘢。有為你見點啊？有為。我見過。有啲肚餓係嘛？係。你幾時變咗有為嘅？佢又幾得意喎！佢做翻啲六角形咧，好似個門口隱藏咗喺中間咁。好似係羊嚟㗎喎 ，Souvenir shop 都係賣嗰啲嘢㗎啦，來來去去都係羊毛製品嘢多咯，嗰啲頸巾好多。跟住有啲 T 恤就唔同咯，有佢啲圖案啊，六角形嘅燙花啦，有個袋啦，呢啲咯，鎖匙扣有啲唔同，係頸鏈嚟嘅，頸飾。啊，仲有啲 postcard 啦，postcard 都幾靚。呢度有呢隻雀嘅咩？佢擺埋喺度啫，但係其實應該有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應該照計有，但係我覺得係厚料嚟嘅。你呢度隔離有個島㗎，個島上面有好係佢哋棲息嘅地方嚟。呢啲幾靚，咁樣蠟燭台咁幾靚。係啊，燭台咁幾靚。係咯。呢啲喺出邊比較少見一啲啦。係啊。呢啲陶瓷製嘅掛畫咯。跟住有啲棋類嘅物體啦，呢度。佢呢隻咧係 wooden puzzle 咧，我覺得都少見啊。wooden puzzle 喎。puzzle 木做喎。哦。係咯。250塊。咁呢啲都係嚟㗎。呢個定係就咁一個盒仔？一個盒仔。呢啲都似係 puzzle 嚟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佢都係寫住 wooden model 咯 model 立體嘅咯。我逐塊買，跟住逐塊砌。哦，磁石嚟㗎。磁石咯，逐塊砌翻佢咁啊。哦，咁幾過癮喎。咁好貴啊，老細。係啊。4磅幾人一塊喎。要砌到咁大幅咁就好貴啊。成千人喺度。哇！又係有呢啲。呢個車好似一啲線車咗出嚟，都好搞笑。跟住仲有一啲燭台咯。啊！呢個幾得意喎，呢個。係喎。印成一隻腳仔咁樣。雀仔。1000塊嘅砌圖喎。係咯，好大嘅咯，應該。係咪啊？係咯。後邊應該有寫佢幾多咩 size 應該。69乘48啊。貴唔貴啊？20磅。20磅。係啦。銅做嘅地貌啦。大風到咁。大風雪，哇！嗰隻靴。係喎，落雪嘅時候。哇！好惡劣喎天氣，嗰啲泡喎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呢一個行巨人提道呢個 trip 咧，就咁完㗎咯噃。係啊，其實都行到攰攰地，但係就值得嚟嘅。係啊，真係值得嚟。今集嚟呢度，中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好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